我哋排隊做咩啊？喂乜嘢啊？喂魚魚俾邊個啊？喂魚俾魚邊個啊？海係啦，海豚係啦。好啦，今日應該係第5天，我哋而家去咧，大家會去沖繩都會去嘅海洋美麗水族館。邊邊 ，hello 啊 ，hello， 好乖啊，耶，爹爹入有。坐喺度。頭先係呢個係要入咗錢先㗎？自己入㗎，係啊，入咗錢先，有啲按金先係咪？按金先，跟住走路。入緊油。邊邊咧？入咗啦，入油，入完啦。有得水水係咪啊？哇！海豚噴霧霧，舒服，舒唔舒服啊？邊邊？舒服啊！嗬。嗰個做咩？嗰個有條魚喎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耶！我哋上次嚟嗰陣時咧，就特登睇個大鯨鯊，好似架巴士咁大。230X 同係啊，因為我哋住海濱啊，所以我哋覺得係好似架巴士但係咧，我咁。頭先上網睇翻21年嗰陣時，有一隻咧已經係過咗身啦。哎呦！而家剩翻一隻好似230。呢個咁大個噃，好大條啊！鯨魚係啊，鯨魚喎。原來呢個海洋劇場。我哋長期企喺度㗎嘛？係啊係啊，我哋落去同海豚影相先啊！哇，有海豚啊！我哋 Hello， 哇，我哋見到海豚啊！哇！嗰隻兩個都準備好，你準備好未？掉啦！掉落去啊！掉落去個口度喎！哎，雪球叻女！仲有啲條啊！叫緊你喎，格格聲喎佢。唔使食嘅，佢哋食魚嘅就佢哋食魚。食魚。個魚要攞個魚俾佢，魚頭啊！掉俾佢。啊！哎呦，落去。掉遠啲邊邊。掉遠啲俾佢啊！掉遠啲。第個俾嗰條。人條絲。哇！邊邊好開心啊！哇！海豚游水都游得好快喎，佢反轉咗喎。喂！暈啊你！海豚都暈啊！佢反轉咗喎，佢你見唔見到啊？哇！係咪啊？游得好快！哎呀，又嚟啦！呢個唔係熱熱嘅，呢個涼涼嘅。我哋而家咧去完海豚，睇海豚咧，我哋而家去緊賴底島啦。有啲好似古越嚟島咁樣一啲長橋。落咗車，跟住咧泊咗喺呢度，好得意喎！呢度附近都係一啲農田啊，其他嘅園景咁。呢度有間屋，有間餐廳，就叫家人壽啊，係啦，家人壽。我哋今日着翻件Okinawa衫，講緊係7、8年前，係變晒色啦，我哋都人都老咯。忙多多啦！我哋嚟啊！你咧？呢個幾開心喎！一個阿本書嘅壽喜燒。哇 OK！我呢個咧就係啊，刺身飯有海葡萄喎，上次第一次食咧係好掛住。我邊邊咧食緊夢中嘅奶奶，瞓下先咯。屙未？好食啊！呢個就刺身飯都好味。擺得好靚。係啊，影得好靚。係啊。佢仲有一個麵喎。正。係啊。
食多啲啦，我哋食嘢先啦。哇，幾大個公園！我哋就唯有過嚟呢度兒童公園啦。哇，好似捉甲蟲喎係嘛？攞個咁大嘅網。哇！呢個公園可以淨搭個天幕喺度玩啊！香港又要帶個山上去啊，帶個幕上山啊！呢度已經係啦，要搞好多嘢啊！一泊車落嚟就已經係可以起影。係啊，撲1蚊啊嘛！跟住樹又唔得喎，又唔綁得喎。康文署啲就會話唔好綁，唔好綁。嚟啊！綁住個地下都唔得㗎，個地下係唔得。可以上山坡啊！上山坡上落嚟。係幾開心。康文署嘅意義通常都係唔好踩單車啊！公園唔踩單車㗎，都唔知邊度學單車嚟㗎。啊，飛索玩啦，有個車爬，上面有個木幕，佢個踩呢度，踩呢個級，踩。踩呢度，腳踩石，變到石，踩石，係啦。幾好彈啊！彈！哇！上面呢個幾高，彈！有上滑梯喎，呢邊。得唔得啊？邊邊落唔到你啊？哇！B 咁勁嘅，又知道我哋嘅。入得你哋呢度。B B 係咪啊？跳！你哋跳啊！好彩嗰度啊，話唔得。哦，唔好啊！好危險啊！嗰度，我跌咗落去地嚇，唔好入去啊！唔好入去啊！過嚟啊，邊邊？我哋再上去嗰度啦，而家去嗰個樓梯上去上面玩啦。就翻嚟啦，叻邊邊 ，Hello， 喺個網裏面啊！呢度唔驚啊，佢話唔使驚啊。邊邊，哇！你行咗個橋啊，邊邊？哦呀，叻啊你！哇！爬邊個？我隻手夠力，隻腳唔識撐嘅。呢啲好叻喎！冇味啊，邊邊？而家食茶碗蒸咯。有冇啊？芒果汁會唔會有？筷子。係啊，筷子。要唔要啊？遲啲學下點樣用咯。咁夾下睇下啊！呢個就係筷子咯，即係筷子。呢啲整咗個薄切嘅吞拿魚三文魚子飯。好唔好食啊？有咩嘢？蛋。咩味啊？蛋。蛋包。蛋包。
嗰個冇包包喎，我哋食咗蛋蛋。好，我哋泊好咗車啦。依家咧嚟呢間西松屋，呢間西松屋真係好似屋咁大嘅喎，幾大間，成個倉庫咁啊！咁啊，入嚟又買多幾件衫俾邊邊先。呢啲就買咗嘢，咪咪就仲未買。咪咪睇緊咩嘢啊？哇 ，Miffy 袋噃。係啊，好靚哦！喂，麵包超人啊！好，我哋揾下睇有冇。佢中意呢啲質地上咩？誒，可以扮點讀筆喎！呢一個，呢個扮點讀筆，嗰條毛蟲。邊邊你慢慢點讀筆啊？你買一個背心啊！點讀筆個蟲蟲。點讀筆。我哋個點讀筆個蟲蟲係咪啊？係咪？哇！幾多嘢睇？邊邊揾緊啲咩咧？揾乜嘢？B B 玩具啊？有冇 B B 玩具？睇下嗰邊玩具喎。B B。好啊，我哋睇下。哇！呢行又有喎，我哋又睇下，定係睇呢行先啦。呢度沙灘玩具喎。B B 啊 ，B B 係咪？哇 ！B B 嘢。好啊，你行啊！哦，嗰個係 B B 坐車車喎，你使唔使坐啊？咪咪開埋啦，拉俾佢。我哋都係忍唔住啦，買一個 B B 俾佢。你錫唔錫 B B 㗎你？爹哋媽媽錫唔錫你？嗯？中唔中意啊？中唔中意啊？有冇多謝咪咪，多謝爹爹？晴晴啊！哇！啊！你2歲生日啦，乖乖啊，就嚟返學啦。知道嘛嚇？哇！開唔開心啊？梳頭係啊！你話可以咁樣同佢梳頭，好啦，攞住啦，多謝爹爹啊！係啦 ，thank you。我哋嚟咗呢一個商場，好似尖東嗰個永安商場咁喎。好舊式嘅，不過就都好多嘢睇。咁我哋落去樓下松本清嗰度睇下先啦。係啊 ，Hello， 你揸車啊你？你係咪揸車啊你？你抱實 B B 喎，呢度 DHA 係咪 B B？係啊。我而家喺藥妝啊！哇！你轉太太啊，係咪要轉？奶樽咧？奶樽有冇裝翻啊？奶樽係喎。B B 飲晒嘢未啊？冇啊！我哋行下兒童部咧，就見到呢個啊。話說我哋之前 plan 行程咧，揾到呢間咖啡代夢，得沖繩有嘅咖啡餐廳店咯。咁啊，值得嚟試下嘅。出名咧就好似係呢個咖啡啫喱連雪糕，可以試下喎。我哋急不及待梗係入去食嘢啦！起身啦！俾佢坐啦，好唔好？坐。好啦，呢個就係話必食嘅咖啡啫喱嘅。沖繩都好多間咖啡店有咖啡啫喱嘅。咁呢間限定嘅連鎖店，我哋又試下咧。邊又唔好食啦，食雪糕就 OK 啦。你食雪糕啊？好冇味啊？好冇味啊？咁味都講唔到。哇！啲嘢食嚟晒啦，有呢個果三文治，有 cream， 邊中意食果紅包包，跟住有呢個哈飯啊，係咪啊？哈南瓜，飯。Ice latte， 飲。你好中意食啊？麥片。粟米片啊？係。北部都算好玩啦。係啊。我啲時間都好鬆動，同埋啱好，感謝主安排得好。係啊。成個我哋都係揸車嘅時間先至遇到咧。
係要游水水嘅，揸車嘅時間咧先至遇到落雨。係啊，同埋真係呢幾日咧陰天又陰天好啊！因為我哋去公園咧，即使4、5點咧都係好舒服咯。係啊，落一陣雨或者陰天咧，我哋去公園玩咧同邊玩咧都涼好多。係啊，呢啲第日帶你落去海度睇魚好唔好啊？好冇啊？頭先你話爸爸除咗落海睇魚之外，有睇到啲咩㗎？睇到珊瑚咯。係喎，仲有珊瑚，我哋覺得食嘢，仲有啲咩啊？仲有啲乜嘢去睇到㗎？碌碌。頭先你唔係話碌碌㗎？你話有啲咩啊？你好中意食嗰個咩啊？蝦蝦。係喎。海草草呢啲真係。龍蝦係啊，媽咪話好中意食㗎。呢啲要落去同佢打獵喎，攞好多嘢。我哋咧，因為有3張早餐券，3張早餐券咁，但係咧原來邊咧就唔計早餐嘅，邊唔計早餐，咁所以咧2日嘅早餐券咧就可以換1晚嘅 dinner。咁邊嗰張早餐券有4日啊嘛，我哋住咗4日喺度，咁所以我同咪咪咧都唔使錢食 dinner 啦。好開心啊！呢個真係鴨豬啦，係啦，同埋有刺身又係。喂，你都開心係咪啊？有蝦餃啊！啊好啊，呢啲係啊。好咧，帶上先。哇！有鐵板燒喎，鐵板燒牛扒喎，蝦糊豬。哇！有吞拿魚刺身、壽司。跟住又有嘢飲，哇！啱燒起個鐵板燒嘅西冷，邊有個兒童餐意粉、吞拿魚，我做個沖繩豆腐，帶翻個獅子仔先。睇先啦，係咪會整污糟個米奇餐餐？哇！你寄過嚟？係啦。係咪好靚啊？呢個係咩嚟嘅？煙花係啊，好光。呢啲又睇下，係啊，好光㗎喎。嚟啊，過嚟呢度啊，呢個位啊。媽媽上嚟，媽咪摸隻先，媽咪。靚唔靚？咪煙花。靚唔靚啊？係啦。揸住。好叻喎，係啦，咁樣啫嘛。揸住。知唔知道？唔使驚。總之唔好咁近自己。唔使驚。唔使咁近就嚟。安全嘅，佢唔會燒到落手度嘅。係㗎，唔使驚嘅。媽咪同你一齊拎。哇，飛啊！腳仔啊！腳仔。哦，完啦，好嘢！哥哥，你攞我哋跳舞啊！跳啊！跳啊！同媽咪一齊跳。睇人。我哋去到國際通附近嘅木質公設市場啦。邊邊話要戴翻木帽同埋眼鏡先。咪咪變咗肥佬，OK。咪咪係咪啊？過嚟啊！咪，呢個就似，OK。搞笑。準備攞咪咪。喂。哇！好多果喎，B B 係咪啊？菠蘿喎。香蕉摸好啦，冇搣，係啦，冇搣，支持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啦。邊喺度觀光緊？哇！咁大個八爪魚喎！咁大個八爪魚，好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嚟到呢間豆專科專家，好似醫生咁嗰個名。
咁咧佢有日本點心博覽會，沖繩得呢度有啫喎。喺呢個度。Hello 咪咪，木做嘅呢個好靚，你摸摸佢個鼻鼻啦。水貨嚟啦，摸摸。摸摸佢個鼻鼻你好啊。有個蝴蝶結喎。木嘅喎。係啊，木做嘅呢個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？翠絲。翠絲着咗和服，呢個咧？年年着咗忍者裝，仲有隔離嗰個咧？迪迪着咗乜嘢咧？迪迪着咗武士裝喎。大家聽，頭先我哋食咗乜嘢味嘅雪糕？芒咩啊？芒。係啊，佢嘴黃色嘅。邊邊最愛啊！冇雪咁㗎。而家就食緊海鹽味啦。邊邊話冇雪咁㗎？得啊，肥。哇！落雨啦！係啊！浸到水浸啊！啲渠都走唔切啊！啲水，今日真係落到好大雨啊！加個運動好行下先啦，係咪？接住個邊邊，棒球手套啊！香港少見，因為唔普及嘅運動，嚟到又摸下啦。我哋嚟咗一間叫做夢苑嘅燒肉店，咁啊喺歐力側邊，因為咧出面都落緊大雨，咁我哋就泊咗喺有蓋嘅停車場，跟住咧我哋就行下先，食下嘢啦。邊邊食緊飯飯紫菜，好唔好味啊？邊邊好味啊！哇！呢個冷麵都有啲肉先，食乜乜咧？歐力嘅對面呢，就係呢一個 Lifestyle Centre Tommy Ton 啊，咁我哋就食完個燒肉，咁啊爹哋行過去呢一間乾乜鋪呢，就係買啲建築材料啊，好多木田嘅電鑽、衝擊批，咩都有，Milwaukee 啦。參觀下先，啲膠都有咁多，犀利！收邊嘅條啊、地板啊，全部自己砌嘅。有朝日都想自己喺外國可以砌間屋就好啦。終於有返個藍天啦！落完大雨之後，我哋食完燒肉咧，跟住咧我哋就嚟到歐力啦。揾啲平嘅衫睇下先。新農家族歐力。哇！啲人好中意呢度嘅成眼色佢嘅喎，好靚哦！新農家族露營啦。你試下呢個就係露營啦。入去間屋度啦 ，B B。呢個就係露營啦，上面有個露營，好似卡嚟依嘅。你平時瞓覺我哋咪成日話露營嘅，攞個被被冚住，唔使驚。嚟啦，嚟，你嚟試下體驗下。呢個見就舒服啦，梗係啦，嘻嘻。哇！爹哋呢個係錯嚟啊！你哋，我呢個可以瞓到覺應該。哇！露營啊！哇！係咪啊？呢個就係露營啦。係咪？係啊，呢啲就露營。你哋出去行下先有。好啊。你哋係露營就咁樣咯喎。你用 baby 露營住先咯喎。記得帶 baby 走啊！我泊架車喺度先。係啊，擺度哇！大佬可以泊 BB 車，你呢個型加 shelter 啊，犀利！
轉啊轉，baby 飛緊係咪？baby 飛啊飛啊飛啊飛，嘻嘻嘻，飛到咧暈啦！話說咧，前幾日咧，我哋就住斜對面間酒店，不過咧我漏咗個 post， 咁啊裡面有晒所有啲指甲鉗啊、牙膏牙刷啊，好多好多嘅嘢。當然每間酒店都有啦，但係呢個咧係我外母啱啱喺我新婚嘅時候買俾我，咁啊同佢個女同埋佢個孫女，而家成日都去旅行，好大噶啦，10幾年啦，唔經唔覺，終於攞翻，好開心，好彩住斜對面。呢間酒店咧叫做 The Nest 喇叭，對面嗰間咧就叫做 Nest 喇叭，係啦，咁啊差唔多名嘅啫。咁啊見到個底 lobby 都好靚嘅，間精品酒店。攞翻啊！好大雨啊！好彩樓下攞到遮。哇！邊個爬到咁高啊？佢話自己爬到呢度喎。不如你今晚自己瞓咯。哎呦！哇！呢間咧酒店咧係1-2年嘅就，所以好新啊，好新淨啊，好新淨。簡約得嚟咧，好有型。同埋大家一定要睇個洗手間，我覺得咧喺呢個喇叭呢個市區度咧。好難揾到個咁靚嘅洗手間。如果你冇揸車咧，好似第一間酒店咁斜對面，咁咧就旭橋站。幾簡約，重點係咩嘢咧？重點我覺得呢個位非常之好，今晚邊可以喺呢度裏邊換埋衫。沖堂咁啊，好似沖白白，咁就冇咁容易凍親啊。係啊，好好啊。啊！呢度就無邊際電池。係啊，哇！呢度有個爐爐啊。哦，落完雨啦，有個火爐。我可以幫你洗喎。俾人望到後面有船啦，船嗰度咧就係平時應該啲郵輪嚟泊港口嘅。哇，好靚好靚好靚！好，落水啦我哋都。哇！哇！係咪啊？好似嗰個爬爬咧。爬爬。捉實喎，你捉住係啦。咪咪咧，琴晚上網 search 咗呢間 Who's Cafe。係啊，睇落去好似好味咁。Who 啊？喂，佢咩？咪咪開始識講日文啦。係啊，接不。好啊。都有個哥哥喺度拎住個心心，早餐嚟咗啦，個咖啡有香蕉、腸蛋蛋，佢哋嗰個咧係yogurt，蛋蛋，我簡單食下嘢咧，靚嘅間嘢，佢嚟咗呢個古屋通啊，係啊，咁啊有好多陶瓷嘅嘢啦。因為有啲咧好傳統嘅陶瓷咧，右邊有啲啦，藍白杯啦，明唔明啊？或者買嗰啲石獅啦，又有啲食錦當係啦，有一啲咧覺得係好傳統，但係頭先我依邊左邊依間就買咗嘢啦，係手做嘅陶瓷同埋玻璃，係啦。呢間咧係食唔同嘢啦，跟住有一啲咧就陶瓷店，再加埋咧食嘢嘅。呢間咧係好多人都好中意嘅，係賣啤啤。成條都係陶瓷街喎。係啊。街頭先影咗嗰個歷史博物館啦。City 啦，我哋又等緊右轉，望出嚟呢個沙灘咧、海灘咧。仲要有轉油台添，有打打喺度，有打打，推先，我哋嗰架火車有打打 ，BB 啊 ，BB 醬呢個咧？咪咪，呢個係咪咪啊，咪咪大醬，呢個係 BB 醬。
司機係啊，司機叔叔。司機叔叔。雞雞喎，係喎。雞雞。菠蘿。啊，仲出緊 bubbles喎，好熱啫喎！呢個熱嘅焗飯，邊呢？想果肉。哎呀，唞下先。即係咧，將架車咧揸翻去室內停車場，咁就唔使乾晒啦。同埋見到咧好遠咧有個黑雲嚟緊嘅，咁我哋一上車都唔使咁理氣。希望唔好落雨啦！我哋今日仲要去埋最後一站澳姆山公園。玩啊！Taco City 嘅 food court 就望住呢個海景，好靚㗎。咁啊，有機會咧可以嚟呢度食，欣賞下個無敵海景。邊咧就交豬咗啦，我哋晏啲先去公園玩喎。係啊，休息一下先。個個都喺度跑步喎。我跑，爸爸。邊都好中意跑咯。波波係啊，有人打波波咯。呢個點樣話？公園。係啊。但係尋日點解我哋冇嚟公園嘅？因為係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就嚟返公園玩咯。今日可以嚟玩啦。因為你捐過嚟呢度。係喎，呢個網網咪好安全咯。邊個喺個網網度啊？邊喺個網網度喎？嘿嘿嘿。魚，拉佢，個魚游喎。1、2、3，哇！嘿嘿。哎呀，側邊有欄杆就冇咁驚啦，係咪啊？邊？上面呢個咩嚟㗎？網喎。係喎。好大個網喎。扶實側邊欄杆，係扶實欄杆，唔使摸樓梯嘅。扶實欄杆，係啦。扶實欄杆 ，OK。好，我哋入去網網度啦。趴先，踎先。嗱，呢個網網闊過琴日㗎，會跌落去啲窿窿度㗎，你試下。踩實中間啲結啊！踩住。OK。捉實爹哋。係啦，捉實係啦，捉實。捉實爹哋。係啦。係啦，踩住就得啦。踩住。攬入去，好嘢。到咗啦，我哋。好嘢，叻女，叻。呢個龍龍上滑梯咧有幾個㗎喎，最長就應該係呢個啦。Hello， 邊？但係呢一隻咧唔係滑輪嚟嘅喎，係直條嘅木。不過佢又整得好靚喎。好，我哋試下第一身視覺。係啊，睇下喎，爬上滑梯，你上嚟啊！準備加油啊！哇！加油啊！腳印係啦。哇，得唔得？
哇！好叻哦！背啊，得啊，犀利！再挑戰拿黑黑啦。係啊，我哋玩多兩次走啦，公園要閂門啦吓，我哋玩多兩次啊！挑戰。Hello，加油係喎，呢邊都叫自己加油啊，得唔得？好 ，OK 得 ，OK， 哇，犀利，好快喎，今次。係啊，我知道你好想玩，但係人哋夜啦，有蚊蚊咬啦。天黑晒。旅程最美嘅晚餐啦，咁我哋食呢間串燒啦。啤啤咧而家多咗個新朋友。叫美美。Hello，原來快樂牌原始不公司出嘅喎，香港都有啲配件嘅，不過咧就佢都好中意照顧佢咧，因為買一啲咧雞皮雞翼，跟住另外呢個炸雞翼，一間叫啲刺身嚟，咁我哋食埋呢一餐啦，聽朝就去環車同埋搭飛機啦，所以今晚入埋口先。叫咗個梅酒，好好味啊！呢個係咧呢個餐廳 No.1 嘅炸豆腐。哇，好得意喎，天婦羅咁樣喎，天婦羅炸豆腐。黐實咗。他們那個煎餅沒有免做。哇，係嗰啲咧，好軟糯好似年糕嚟咗好多啦，有飯團啦，邊邊可以食飯團？我哋行開去可以食啦。飯團係啦，跟住咧叫咗刺身，同埋呢個炸雞。係啊。頭先個豆腐好好食，我哋要 encore 多次。真係好好食，要 encore。脆苦瓜。邊邊都食喎。邊邊都食啊？其實有少少苦味嘅喎，嗬。少少苦。邊你試下，我自己攞。但係邊邊中意嗰陣味喎，可能都。啲人喂。好味啊！